好，有坐啊。不如第日先。唔使驚，冇事嘅。好啦，佢先行去，冇問題。阿爸，咩話？隨便坐啦。係馬主任埋單，香港真理金標，隨時預備喎。預備。有啲唔好啊，真係第日先啦。你唔好認住啦，一般家庭就係咁噶啦，自己做自己嘅嘢，唔使驚，冇事嘅。嚟咗啦，阿嫂。阿嫂啊。你好。翻嚟食餐飯啫，使咩咁客氣啊？哎呀，你哋兩個行咗好耐㗎啦。嚇？我哋係朋友嚟㗎。我哋朋友。睇得出，就食得㗎啦。你想幾時講啊？食飯先講啦。食飯你要講啊。得啦。哎呀，唔好意思啊，等咁耐。我媽咪。哦，阿你好。媽咪啊，阿哥同老豆又做咩事啫？你老豆啊，晏晝俾你哥炒咗。嚇？你老豆俾你阿哥炒咗？呢間茶餐廳係我哥開嘅，佢咪請晒全屋人做嘢咯。你佬啊，食飯啦。大牌咁緊要我做啊！無良僱主，無理解僱啊！你講啱唔啱？有冇道理先？你講啊！你講啊！嚇！你講啊！梗係唔啱啦！仔生老豆嚟劈啊！我勞工處告佢。好啊！你咪去告啦！都係記得要話俾人知，你亂咁開單打斧頭。我打咩斧頭啊？我幾時打斧頭啊？日日打，咪我屈你。我都話好難同屋企人講㗎啦。唔使驚，冇事嘅。驚翻個爛仔！我係你老豆啊！我係你老闆啊！你嚟，咩態度啊？咁就打斧頭啊嘛，都唔係第一次㗎啦。公司有規矩㗎。好，我走。你走啊？仲未食飯喎？唔食啊！唔食。出去食，啱唔啱？我睇住佢，你幫我睇住佢啊嚇！真係摘錯藥㗎。佢成日都係咁㗎，不過陣間冇事。你哋嚟，有嘢想講啊。啱啦，同佢講啊。同佢講。同佢講咪等於全世界都知咯。嗯。